黃碧雲議員。剛才毛孟靜議員問個問題，我都想跟進啊。咁啊，特首你資助學生翻大陸讀書啦，咁你又講到就話近年係真係多咗基層家庭嘅子女咧翻大陸讀大學，咁你就津貼佢每人15,000，咁呢個都係好事。不過我想你問清諗下，點解係基層嘅家庭子女先至翻大陸讀書咧？你就唔好俾大家感覺到係佢哋自己好想去喎，咁點解嗰啲富裕啲嘅家庭同中產家庭又唔係好堅咁樣嚇，要上送啲仔女翻大陸讀書咧？嗱，我想你正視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你施政報告第96段都講咗，乜嘢造成呢個現象呢？就係考獲入大學資格嘅學生，比你政府提供嘅資助大學學額多咗好多啊嘛。好啦，咁而家嘅情況就係話，喂，點解你唔增加資源，係開一啲資助嘅大學嘅一年班嘅學額？你就話誒唔該你，你翻大陸讀啦，俾10,000元打發你走。喂，當然我哋知道大陸有啲課程係好出名嘅，世界排名，譬如北大嘅歷史系咁。但係唔係個個去北大讀歷史啊嘛？即係呢啲咁嘅青年，你用10,000元打發佢走，然後咧，即係我想問嘅問題，當然你咧就話啊，咁你唔翻大陸讀，你咪讀副學士咯咁。好啦，咁個問題就係副學士而家咧每年大概係有40,000+人。讀完副學士是沒有位上去大學，那你說哦好，梁振英做好事，未來3年合共加1,000，黃議員，三年後你就去到5,000，那現在的問題就是說，喂，你還有成40,000人是沒有書讀，沒有路走才要焗回大陸呢？主席，我想問的問題就是說，香港人很關心，就是香港珍貴的高等教育資源是不是用在香港人身上？特首，你要解釋點解你寧願用香港的資源俾咁多大陸內地人落嚟香港讀研究院，每一個係50,000，但係你就唔去增加大學資助學額，要香港啲青年用皮五翻大陸讀書，咁樣係咪一個對得住青年人同埋一個負責任嘅用公帑嘅決定呢？行政長官。主席，特區政府非常重視青年人的教育，尤其是有機會、有能力接受高等教育的青年人。特區政府在高等教育方面，確實至少在財政方面來說，或者簡單在財政方面來說，確實是不遺餘力。我們1/5的公帑用在教育，而用在高等教育的公帑是佔教育的總開支20%多。在這樣的情況下，我看沒有人能夠說特區政府不重視我們青年人的教育。黃碧雲議員，我剛才的問題是問你是否一個負責任使用公帑的做法，因為現在公帑你是用在給大陸人下來讀香港的研究院，50,000一個單位成本一個學生，現在75%的研究生是大陸人來的，咁點解你嗰啲錢唔係首先要嚟照顧本地嘅家庭，包括有錢冇錢家庭嘅子女，佢喺本科生嗰度大學嘅學額你增加呢？25,000+個合資格嘅考生係可以入大學，你只係提供16,000個學額。你提出問題，請你坐低。行政長官，研究生嗰個收費同埋研究生是否邊間學院邊個課程是否自負盈虧呢？我睇阿黃議員可以做啲調查研究。我係喺呢方面。對唔住啊，黃議員，我呢啲我係講緊全部係政府資助嘅課程。黃議員，請你坐低。係70%。黃議員，我哋呢個答問會咧係唔應該進行辯論嘅。